我輕輕地舞着，在擠擁的人群之中，你投射過來異樣的眼神，你詫異也好，欣賞也罷，並不曾使我舞步凌亂，因為令我飛揚的不是你注視的目光，而是我年輕的心。第一次的親密接觸。點解呢個人文筆好似天使咁好，但係個 ID 呢，就好似魔鬼咁肉酸。通常呢，青蛙嘅別號如果改得好聽嘅就未必係好喎，如果改得難聽啲嘅，人品就一定好差噶啦。但係呢，我 query 佢個 plan 啊，仲有佢喺 letterboard、storyboard 同埋 baseball board 嗰度寫嘅嘢呢，全部都寫得唔錯噶噃。吓？你竟然周圍去抄佢啲嘢嚟睇添啊！哎呀，弊啦弊啦，你真係中咗毒啦！哎呀，佢仲喺我哋嗰個恐龍大本營 Lady Talk 嗰個 board 嗰度呢，發表佢嘅偉論添啊！佢唔驚俾啲恐龍一個踩扁咩？嗱，我都係咁話。喂，但係呢，我覺得佢個 plan 呢真係幾有意思噶。點有意思法啦？講嚟聽下。嗱，佢話呢，如果將成個太平洋嘅水倒晒出嚟，都淋熄我對你愛情嘅火焰，但係有冇可能倒晒成個太平洋嘅水出嚟呢？唔得，所以呢，其實我唔愛你。嘿，廢話咩廢話啊？你唔覺得好有意思嘅咩？喂，唔咪住，你頭先話你覺得佢個 plan 有意思，喂，你唔係？係啊，我 send 咗個 mail 俾佢咯，話俾佢聽，我覺得佢個 plan 會有意思咯。哎呀，死啦死啦死啦！你竟然主動 send mail 俾一個完全唔識嘅人？哎呀，橫掂喺度咁無聊，send 個 mail 玩下啦，有乜所謂？人哋都有名你叫啦，叫做衰仔啊！你仲中個頭埋去？阿雪啊，你幾時變得咁衝動噶？都係你帶壞我啦！你仲賴我？如果你有我咁辣啦，我就唔使擔心你啦。哎呀，算啦，唔好咁緊張啦，識又好，唔識又好，都只不過喺網上面一個 ID 啫嘛。唉，你玩時玩啊，記得帶眼識人至好啊。Yes, madam。喂，你話嗰個叫做 Flying Dance 嘅 ID 讚你個 plan 寫得好有意思。係啊，佢仲覺得我個人好風趣添啊！吓，風趣？喂，呢個形容詞唔係形容你嘅喎。我都係咁諗，就好似形容啲貓唔中意食魚咁，鬼信佢咩嗬？咁係，喂，即係我諗呢個 Flying Dance 咧，即係如果唔係個智商好低咧，就肯定係 short 噶啦。不過睇佢個名又唔似係咁嘅，Flying Dance 輕舞飛揚，幾有意思啊！唉，網上嗰啲嘢，虛實質，虛知虛質實知，唉，唔作得準噶。咁呢樣我都明嘅，恐龍咧絕對唔會話自己係恐龍嘅，更加唔會話自己係住喺侏羅紀公園裏面嘅。佢會用盡所有辦法去引誘你，去誤導你。啱啊，所以佢就特登改個靚名嚟捕捉你呢種純情少男咯。你放心啦，我見恐龍都唔少噶啦，我個心臟已經好堅強，即使再見到啲恐龍呢，我嘅心跳仍然可以維持喺每分鐘跳72下。唉，輕舞飛揚，改咗咁嘅名啊！佢如果唔係啊長髮及膝啊，就一定係發癲嘅。喂，唔明點解噶？女仔跳舞嗰陣呢，淨係得兩樣嘢曉飛嘅啫，一樣呢，就係佢把頭髮，另一樣呢，就係嗰條裙。咁頭髮飛起，飄下咁幾靚啊！係啊，如果佢條裙飛起啊，咁就表示佢有相當程度嘅性暗示。唔係嘅，佢唔係咁嘅。我覺得佢咧同其他人唔同噶。我唔係話佢生得特別大隻啊，我係指佢唔係你喺網上面嗰陣時見到嗰啲豪放女。喂，點解你咁肯定呢？憑我嘅第六感覺咯。星座書話噶，天蠍座嘅人呢，直覺好敏銳噶。哇！即係你而家認為你了解女仔仲多過我啦？冇錯啦，你可以一眼就睇得出人哋嘅尺碼，甚至可以喺幾日之內令到一個女仔乖乖地咁瞓喺床上面。但係阿太啊，你未必真正了解一個女仔諗緊啲乜嘢嘅。但係阿蔡啊，你梗係唔記得咗莎士比亞嗰句名言啦？咩名言啊？聽住佢話，
女人係俾人愛嘅，唔係俾人了解嘅。要笑傲情長咧，就唔一定要了解女人嘅。吓？冇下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你以前咧咪同幾個女仔一齊分租過住一間屋嘅，即係嗰啲女仔嘅生活習慣啊，嗰啲嘢啊，你都好清楚記得啦，係咪？記得，點會唔記得啊？佢哋淨係識得風花雪月嘅，我哋咧就負責柴米油鹽，同佢哋住咗2年啊，真係苦不堪言啊！咪係咯，你了解咗一個女人啊，就未必會愛佢噶啦。唉，諗落有幾有道理嘅，幾可愛嘅女仔都好，佢哋捲起隻褲腳喺度數腳毛嗰個姿勢咧，都係一模一樣嘅。點止啊？仲成日叫你塞嗰啲廁紙入去胎嚟俾佢哋咧。嗱，總之係一句講晒，千祈唔好俾呢個輕舞飛揚迷惑你啊！唉，算啦，唉，今日做住咁多先。喂，點啊，菜寫成點啊？唉，條數嘅程式諗極都諗唔通。唉，睇嚟今晚有排做啊！哇，就嚟3點噶咯，做通宵啊？橫掂我聽日都冇約人，最多咪日頭瞓晏啲啦。喂，你係咁坐喺度死諗都唔係辦法噶。喂，不如上拉嗰度打個轉，醒醒神再做啊！哇，咁夜啦，邊度仲有人喺 line 嗰度啊？唔係冇，少啲啫。而且呢個時候上拉嗰啲呢，一係就係無聊啊、性飢渴啊嗰啲人嚟嘅咧。如果俾你撞到1、2個變態女仔咁就，咁又係。雖然呢，只不過係望梅止渴，但係都好過望都冇得望啊！嗬。係啊，嗰女仔嗰啲心呢，越夜就越鬆懈，越容易俾你安打。咩叫安打？即係打棒球比賽嗰啲全女打咧。嗱，男仔同女仔之間嘅親密程度咧，就好似棒球比賽咁噶咋。係咩？一女咧就表示手搭膊頭，二女咧就發展到攬下錫下咁啦。哇，3女就犀利啦，即係表示可以摸下。喂，咁到咗本女，咁豈不是？到本女咁啊，已經乜嘢啦？你係梗係嗰種時時都打全女嘅人啦。我就慘啦，出咗名3陣王，到而家都唔知個女包係方嘅定係扁嘅。咁如果你係俾時速140公里以上嘅快速球3陣出局，唔怪得你。最弊啊，我連120公里嘅慢直球都接唔到咧。唉，真係死唔眼閉啊！喂，你咪話有個輕舞飛揚嘅，進展成點啫？你咪話佢 short 咗，讚你個人風趣嘅。我試過喺 line 嗰度撞到佢啊，不過咧就覆翻個 mail 俾佢啫。我話為咗證明佢有先見之明，我會好努力咁將自己訓練成為一個風趣嘅人。哎呀，你都係唔好嘥心機啦！你鬼知咩叫風趣咩？喂，咁人哋有冇覆 email 俾你啊？有啊。咁跟住咧？咁我咪覆翻佢覆俾我嘅 mail 咯。咁跟住咧？跟住咁佢咪又覆翻我覆俾佢覆俾我嘅 email 咯。喂，你哋係咁覆嚟覆去煩噶。正所謂冤冤相報何時了。喂，點解唔速戰速決，嗱嗱聲約佢出嚟解決佢啫？唉，你估我係你咩？而且我相信呢個輕舞飛揚唔係你嗰種追求短暫刺激嘅浪女網友嚟嘅。浪女網友咩噶？即係第一次見面呢，就問你君欲上床虎嗰種啊。哦，喂，咁話時話，除非佢係恐龍噶咋，即係如果唔係咧，我通常都會話但憑兄之所好，小生豈敢推辭啦喂。咁佢哋又點答翻嚟啊？喂，佢哋咪會問我 Your place or my place？ 嗱，都話咗噶啦，咁啊即係浪女網友啦。唉，輕舞飛揚咧就絕對唔係啲咁嘅人嚟嘅。好認真噃。唔係啊。喂，話時話啦，網上嘅感情咧玩口咯噃，唔好當真喎。我夠知啦。唉，網上面一切啊都係虛幻嘅。就憑一個 ID， 連對方係男係女都唔知，又點會有咩狗屁愛情啊？你明啊最好啦。虛幻嘅嘢呢，始終都係見光死嘅。總之就上帝歸上帝，撒旦歸撒旦，網路歸網路，
現實歸現實啦。小文啊，乜呢間翡冷翠茶座好出名嘅咩？你專登帶我嚟呢度飲下午茶嘅？梗係啦，呢度出咗名，茶靚氣氛好，好多人都知噶啦。你成日匿喺 campus 就梗係唔知啦。切，人哋平時勁中意飲咖啡，都唔飲茶嘅，點會留意邊度啲茶好飲唔好飲喎？咁你覺得你叫呢一杯薰衣草茶好唔好飲啊？又幾香啊！同埋之後真係幾好飲喎。乜你時時嚟呢度飲茶噶？間唔中啦。小雲你真係好嘢嘅啫，直情識得享受人生啊！唔係你極力推薦呢，我都唔會喺下午茶時間正式飲下午茶。橫掂啱啱至開學，又冇乜功課，出嚟玩下，飲下下午茶又何妨呢？你夠成日走堂啦。嘿，我都係開學嗰日啊，走咗一日堂啫嘛，鬼要學校咁衰咩？偏偏揀918事變嗰日做開學喎，咁樣即係擺明唔尊重俾日軍屠殺嘅同胞啫。我走堂啊，都係為咗紀念無辜嘅受害同胞，表示哀悼咋。阿雪啊，你都算好嘢咯喎，偷懶就偷懶啦，咁大條道理。喂，人哋雖然冇上堂，但係我都有留喺校園裏邊，冇四周圍走去玩噃。係啊，閒閒蕩蕩咁同出去玩有咩分別？哎呀，梗唔同啦，我係享受校園生活噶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工學院嗰邊嘅地盤啊，靚過我哋文學院呢邊噶。係咩？我冇留意喎。我覺得連工學院路兩邊啲樹咧都高啲、大啲、靚啲嘅啫。吓？仲有啊，工學院嗰邊啲男生咧，好有朝氣嘅，同我哋文學院嗰啲男生嘅書卷味係好唔同嘅。喂，你似乎好有研究咁喎。睇下你幾得閒啊！原來唔上堂就係走咗去人哋嗰邊睇人哋啲男生啊！喂，你咪講得咁難聽先得噶。今年啊，係我喺大學最後一年啊，我留戀 campus， 想睇到 campus 幾眼都好正常啫。喂，你唔打算讀上去啦咩？你啲成績不嬲都唔錯噶。遲啲先算啦，我諗多數都會翻台北噶。翻台北？我媽咪想我早啲翻去。哦，原來伯母掛住你。有個 mail 俾我。原來佢 send 嚟噶，睇下今次講乜先。今日係中華民國生日，希望你開心過中華民國。開心佢個頭啊！唔通佢唔知有架軍機跌咗落嚟嘅咩？佢個頭梗係有問題啊！不過佢寫嘅 mail 同佢喺 letter 版寫嘅 post 完全唔同喎。佢嘅 mail 溫柔，好纖細，有一種薰衣草嘅味道。係啦，係薰衣草啊，好似今日下晝飲嗰杯薰衣草茶咁。到而家我仲記住嗰種特別嘅香味。唉，又諗唔通個方程式添。研究室出邊嗰隻野貓又是春情發動喺度亂叫啦。3長1短，應該大概係半夜3:03啦。3時1刻，都算佢準時。唉，好攰啊！唉，都係唞下先啊。不過做咩好呢？不如上拉啦。唔知會唔會撞啱個變態女仔呢？哇，好啊，有 email 收啊，咁快就有魚上釣啦！唔知係邊個痴情怨女，竟然喺一大堆飢渴嘅雄性野獸裏面揀咗我出嚟收 message 呢？真係冇天理啊！上帝啊，上帝啊，求你賜俾我一個寂寞難耐嘅靚女啊！你一定要保佑我啊！唔該唔該。好，睇下係邊個俾 message 我先。衰仔先生，今夜仲未瞓啊？哇，唔係啊嘛，佢係輕舞飛揚嚟噶。點算好呢？點算好呢？哎呀，死啦！阿太又唔喺度，佢梗係又喺唔知邊個無知少女嘅床嗰度啦。唉，點呢？咁緊要嘅關頭，得我孤軍作戰。早知係咁啊，就叫阿太今晚食齋，唔好殺生啦。哎呀，點算好呢？憑我嘅三腳貓功夫，點吸引到佢啊？咦，又有 message 嚟喎。唉，我今晚心情唔好，瞓唔着啊。
衰仔啊，你又係啊？哎呀，佢開口埋口都叫我做衰仔啊，真係慘啊！一日最衰都係嗰個阿太啦，無端端幫我改個咁嘅名，破壞晒我嘅形象。唉，冇辦法啦，是但搭住佢先啦。係啊，咁啱我心情都唔係咁好，不如我哋負得正咧。好啊，不過你都未問候我喎。係嘅係嘅，長髮飄揚嘅女仔，你好嘛？唉，上帝啊上帝，保佑千祈唔好俾我估錯啊！咦，你點知我留長頭髮㗎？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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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ngo， 哈哈，我估中咗啦！佢真係長頭髮噶，唔係發花癲嗰隻啊！好，今次再賭大啲。我唔單止知道你留長頭髮，我仲知道你唔係時時着裙添嘅。唔係啊嘛，你連本小姐唔中意着裙都知。Yes yes yes yes，My God，Oh my God， 我竟然又中啊！啊，上帝啊上帝，你對我真係太好啦！哈哈好，係時候讚佢噶啦噃。我覺得你一定有一對美腿，其實你係唔應該俾條褲遮住你優美嘅曲線嘅。美麗嘅輕舞飛揚小姐，你而家心情好啲未啊？好好多啦，可愛嘅衰仔先生。知道你嘅心情好咗，我嘅心情都好咗喎。你話奇唔奇呢？好夜啦，我要瞓啦。聽朝10點再上站陪我好唔好？冇問題，小弟赴湯蹈火在所不辭。更何況陪你傾偈呢？咁我哋聽朝見啦，早唞。應該係今朝見至啱啊，小姐。而家已經係凌晨噶啦，係咪？早唞啦。咦，佢真係走咗咯？哇，發達啊！呢次我今次真係發達啊！睇嚟呢，我有希望全女打啦啩。同阿太一齊咁耐，總算冇白過。我今次簡直青出於藍啊！原來我都有啲天分喺情場度打滾嘅。我真係唔簡單，真係唔簡單。唔得，我聽日要改過個好聽啲嘅花名至得。10點鐘噶啦，哎呀，夠鐘起身要上 line 啦。Hi， 早晨。早晨。乜咁啱嘅？係啊，乜咁啱嘅？哈，女仔係真係奇怪嘅動物啊！明明係尋晚約定嘅，偏偏係扮到咁啱撞到咁，一定係睇得太多瓊瑤嘅小說，以為隨緣識翻嚟嘅男人都係最好嘅。你喺度做緊啲乜嘢啊？冇，我喺度諗，女仔係咪都中意啲靠緣分識翻嚟嘅男仔嘅啫嘛？點解咁講啊？因為邂逅嘅嘢都係浪漫，越浪漫個男仔就好似越好咁。你又喺度亂咁講啦？我亂講乜？你唔覺得女仔都中意浪漫嘅咩？例如呢？例如啊，嗱，例如喺夏天海灘識到個男仔，一定會跑步，個樣仲要粗獷型嘅，要有古銅色嘅皮膚，對眼呢好似海水咁發光，最好啊仲有爽朗嘅笑聲，然後點啊？然後一邊嗌女主角個名，一邊飛奔去佢嗰度，抱起佢，逆時針轉3個圈。你亂講啊？邊有咁老土噶？你唔中意夏天啊？咁好啊，咁我換個季節嚟講啦。咁秋天呢？秋天又點啊？如果係秋天呢，喺街度識嘅男仔一定要戴眼鏡，斯文，有書卷味，手上面揸住本詩集，踩住滿地嘅落葉，沙沙咁聲，然後情深款款咁同個女主角講，話佢仲靚過啲詩。第一次的親密接觸第2回，姚秀玲監製，曾月娥編導，蔡志恒原著，李樂編劇，並且由黃海芹、彭晴、周文英、葉偉倫等聯合播演。